嚟咗廣州幾日，終於有一日有時間嚟嘆下早茶啦。我哋嚟到一個武林廚神呢度嘆早茶，咁就為之一杯靚茶啦。呢個武林廚神呢度你睇下，佢仲有武林規矩啊！武林規矩讀俾大家聽下，好貼心嘅喺度。佢結賬時多收嘅話，佢雙倍賠俾你；少收就免俾。如果上錯菜咧，係免費送俾你嘅。菜品唔啱口味，無條件退換。佢用嘅係山泉水嚟到沖茶嘅。如果係非山泉水嘅話，係免收茶位嘅。零添加，冇味精，冇雞精，30分鐘會上齊菜。超市嘅菜會免費送俾你，呢度全部寫喺度噶啦。哇，好有信心咁喎！大家睇下呢個蜜汁叉燒包，好唔好味？唔知我哋睇一睇先啦。你話好唔好味咧？都幾兇下嘅。呢個係蟹肉燒賣，武林規矩唔簡單，佢超過30分鐘免單，佢準30分鐘上菜，我哋09分落單，佢39分到台，好犀利。